講起香港 iconic 嘅 rooftop bar，真係不得不提太古嘅 Sugar。雖然依家冇以前咁 hit，但佢哋其實仍然好值得去，尤其係喺鰂魚涌返工嘅朋友，去 happy hour 就啱晒。佢哋新出嘅 menu 以香港黃金時代電影作為主題，配上以日式食材、中式做法做嘅 fusion 點心，睇見個藤原豆腐店牌，都知呢一杯係頭文字 D。呢個係 hazelnut vodka， 落少少落去試下咩味先。個雪糕係自家製蜜精豆奶雪糕，個豆腐味好香喎，加埋個酒幾好飲。呢杯重慶森林就每杯都有一個唔同嘅劇照，佢係將日本 gin 加上菠蘿蜜糖、醋骨同 butter wine form。我而家要飲金城武落肚，都 OK 嘅味道。金城武係咩味？OK 啦。呢杯功夫佢係杯功夫茶做嘅 milk punch， 加上 sake、sherry 同埋石榴，都幾甜喎。食埋呢個仲甜。佢哋嘅中日 fusion 點心仲超級創新，有刺身吞拿魚燒賣、三文魚牛油果腸粉、花蝦蘿蔔糕等等，我真係未聽過人咁整喎。